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Tony 熱鬥小馬，啾嘣跑馬好緊湊啊！咁啊，尋日咧個打比咧大賽就圓滿結束啦。咁啊，4歲馬王嘅誕生咧，今年咧就係白河飛區處女馬，未贏過馬，第一場贏咧就係打比，即係估都估唔到。計呢個應該係好19唔知係咪7幾年40幾年前啊。咁啊，有一隻馬就又係處女馬贏打比嘅，咁啊你估都估唔到啊，係啦。咁啊呢個環境而家咧，我係身處一間叫做 cafe 樓下咧就係一間 cafe 咁啊飲咖啡啦咁，但係上邊呢一層咧就係 VIP 嘅，咁啊入咗 VIP 呢個地方，咁啊泰國成日都話 VIP 嘅咧，其實普通人都可以入到嘅。咁啊呢度咧就係出邊咧就係女仔喺度整指甲、腳甲同埋整呢個眼睫毛啊，同埋整啲頭髮，唔知整乜嘢啊，我都係啦。先帶大家去參觀下呢一度，跟住我就講馬。好啦，呢一度咧就係一個cafe間加呢個整指甲、美甲或者係女仔美容嘅嘢啦嘅地方啦。咁啊，大家睇下呢度上邊咧係好靚嘅，呢啲咁嘅環境係啦，裝修全部都係紅色嘅，係啦，紅當當啦，有隻馬叫。咁啊呢啲地方咧，去到呢一度，咁啊有啲房嘅，有啲房咧係愛嚟做咩嘅咧？嗱，啲房咧愛嚟咁嘅，嗱，有啲地方咧可以坐喺度單獨啦 ，VIP 房啦，幫你整指甲、整乜 Q 都得嘅咁啊，係啦。咁啊仲有呢啲嗱呢一個地方，每間房都有嘅。咁啊嗱呢啲又係整指甲嘅地方啦，係啦。咁啊落地大玻璃望住出邊個景，呢度係冇乜景嘅呢個位置，係啦。出邊馬路嚟嘅，係啦。咁啊呢度唔知整頭有啲咩儀器啦。呢度咧就飲杯咖啡啦，又得係啦。咁去完呢一度咧，我哋就轉過嚟呢一邊啦。咁啊轉過嚟呢一邊咧，咁頭先就我坐嘅位置啦，我坐嘅位置就擺晒啲電腦啊嗰啲嘢喺度做嘢啦，係啦。咁可以嗌杯咖啡可以飲嘅。呢度落翻樓下有個樓梯嘅，係啦。好啦，跟住呢一邊出到嚟，大家見唔見到啊？係咪好靚咧？嗱，呢度啲女仔咧喺度整緊指甲、腳甲，係啦，一個地方係啦。今日呢一邊咧就有啲地方可以坐啊休息嘅。咁休息之餘呢一度咧有洗手間啦。咁呢度咧就係有好多呢啲膠甲嘅嘢。即係男人可能少啲睇啊，但係男人都可以做㗎。其實唔係做膠甲，修指甲，收翻啲指甲靚啲，腳甲靚啲都得嘅，係啦。嗱，有晒呢啲咁嘅位置。嗱，呢度係咪好靚呢啲？呢啲就係啲指甲油啊！哇！咁啲座位都幾舒適啊，其實係啦。咁去到呢個位置咧，又係有啲坐嘅地方，我嚟做指甲。咁啊，幫你洗埋隻腳，跟住就整指甲啦。係啦，就係咁啦。咁所以咧，係咪超正呢啲地方？係啦。咁啊，出邊冇乜景嘅呢度，出邊係啦，個環境冇乜景嘅，係啦。咁啊，啲人都一路整一路瞓覺，好舒服，係啦。就係咁啦，係啦。成個位置就係咁樣啦，即係你估唔到係，同埋好多產品啊，係啦，所以就超正。好啦，咁啊去到呢一個位置咧，就係我而家要拍片講嘢嘅地方啦。好啦，帶完大家參觀完呢個地方，係咪好清楚了解而家呢個係即係我身處一個環境係咩環境啦？紅當當係啦，咁啊希望日後大紅大紫，唔係我啊，係啲馬迷，係啲會員，全部都大紅大紫，係啦，一齊去贏馬嚇，係啦。尋日嘅成績咧一般般，係啦，都有啲馬中同埋有一場係全中嘅，係啦。咁有啲會員都 send 咗啲飛嚟，但我未擺上嚟啊，等我得閒先講一場打比。我想，因為尋日嗰場打比咧，我覺得都幾有爭議性嘅，咁所以我都想講少少啦。同埋有一隻馬又想大家留意下，
呢場贏唔到，下場都贏㗎啦，係啦。尾場係咪尾場咧？布文跑嗰隻人心星咧，又係話即係賽後報告啊，佢自己講啊，其實講即係話隻馬有啲失蹄啊，有時驚隻馬有啲咩危險，或者唔係咁跑姿咁滿意啊，咁佢就索性係拉停佢，差唔多咁樣。咁隻馬我見到係有嘅，係啦，保持個速度。可以再加速嘅。咁賽後報告咧就係咁樣講啦。咁我有時覺得，喂，賽後報告仲要俾獸醫再檢查完，跟住隻馬係冇嘢嘅，冇乜嘢問題發生。咁就冇乜嘢問題發生隻馬咧，咁跟住就話要之後要再試習合格，同埋再俾醫生檢驗先可以出賽。咁呢啲馬每一隻馬出賽啊，都要俾醫生檢驗合格先出得賽㗎啦，必須做嘅呢樣嘢。咁你試習啦，咁我跑完馬隔廿零日，可能試課習，等佢開一開步先再跑，都係正常嘅操練嚟嘅呢啲。咁喂，你講呢啲咪其實我覺得廢話嚟㗎，係啊。咁所以就係有時喂無啦啦喂，如果我買咗你隻馬，你咁樣拉咗咁樣唔去咁樣點咧？即係有時覺得喂，哈佬文你點跑馬嘅？其實好好笑，即係笑話嚟嘅。有時即係全部都係呢啲演繹咧，演繹方式咧，真係層出不窮啊！呢啲好啦，咁我哋講馬先啦，係啦，我哋去片睇下呢個打比大賽先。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 Tytony 熱鬥小馬。好啦，咁啊打比咧就圓滿結束啦。咁啊今屆嘅4歲馬王咧就係嗰隻處女馬百賀飛駒，估都估唔到啊！咁但係呢一場馬咧好有爭議性，就係大家都係好留意講嗰隻竹園，咁啊留到咁厚啦，咁啊拉屎衝上嚟，咁即係末段咁犀利啦。但係仲有一隻咧，我上一條片咧講係隻環笑都不能睇少啊！咁佢咧係末段咧係衝上嚟嗰個時間咧係第2隻最快，咁大家都要留意下佢點樣跑，因為咧末段佢都濕地，同埋最後尾先至真係望空個位衝上嚟嘅。咁啊全部啲馬都唔夠佢快衝上嚟，嗰個勢好勁。呢一隻馬今場咧打比贏唔到，下一場咧即出都會贏啊！我覺得係啦。咁啊上一條片咧我講咧，咁啊唔會爆啦，咁啊唔會爆開口夾著你啦，即刻爆咗隻百賀飛駒啦，係啦，即係有時咧都計算計錯，或者係尋日咧即係嗰啲大賽咧，全部啲熱門嗰啲馬都跑得唔好，同埋啲際遇唔好，全部都輸啊！一係就跑3、3、4、4啊，即係有啲冇影添，有時好難估計係啦。我哋先去片睇下呢一場點跑啊！嗱，好啦，呢度一出閘咧，啲馬咧尚算係齊整嘅，係啦。咁啊，前邊嗰隻加州動員梗係擺頭啦。咁啊，入邊隻平凡騎士13號海藍色衫嗰隻都擺喺前邊走喎。咁啊，出邊咧就一氣美麗啦，係啦。裏邊內欄咧嗰隻咧跟喺第4位內欄咧就係百賀飛駒，後邊就有米奇同埋雲彩啦，同埋中間嗰隻球星嘅。咁後邊嗰紮咧就係再後邊內欄咧就係環笑外邊嗰隻咧就係嗰隻包裝福星係啦咁啦。咁啊包裝福星咧，我臨場咧同啲會員講要小心呢隻馬，因為佢上次跑1800米咧末段咧跑過第4咧，咁啊都冇慢到呢隻馬，所以真情200咧呢隻馬都會近嘅，咁啊真係跑過第2啦。咁啊環笑咧，大家睇下真係好堅嘅臨尾係啦。咁而家跑到直路尾呢一個位置咧，竹園咧仲喺後邊跟得好輕鬆嘅，長江城好舒服啊走得，但係咧係啦，即係你估唔到佢末段咧，而家呢個時間啊係慢步速嘅，咁啊慢步速平凡騎士咧布文咧就拉慢個步速，咁加州動員喺隔離，咁啊中間嗰啲馬咧跟慢步速咧拉屎咧都末段都唔係好勁嘅衝得係啦，咁啊去到直路啦，差唔多喺度轉彎啦，咁啊平凡騎士就喺前邊啦，加州動員喺隔離啦，咁啊一氣美麗開始踩油上啦，咁雲財又係咁執緊隻馬上啦，咁啊球星呢度其實都冇乜位嘅，咁啊環笑喺裏邊咧，粉紅色衫喺中間馬林之中啊，外邊嗰隻咧就係隻竹園啊，係咁逐步蠶食咁衝上嚟啦，咁啊環笑嗱，大家睇下呢度定一定，環笑喺呢一個位置啊，粉紅色衫嗰隻係啦，跟喺球星嘅內邊嘅後邊衝緊上嚟，
咁但係呢度冇位喎。嗱，大家唔好睇隻竹園住，睇下隻環少。嗱，呢度個位置走入去入邊，入邊少少又塞車冇位，走翻出嚟出邊，又係衝得有少少位置，跟住呢度先至真係加速到隻馬都到咗嗰個終點維持2萬啦。但係隻馬係走勢衝緊上去啊！我哋再睇多次啊，係啦。嗱，佢走入去呢個位置冇位，望一望後邊隔離隻馬又驚阻到，跟住呢度咧衝下衝下。咁去到200個200呢度有個位走翻去移翻去內邊少少，跟住隻7號又米奇阻咗少少，佢又移翻中少少，呢度先開始衝上去。嗱，呢一個勢其實係追緊上去嘅。我哋再睇多次嘅。嗱，粉紅色衫呢隻，嗱冇位入去裏邊又驚阻到，跟住又冇位，跟住呢度個位衝。跟住米奇有少少走出嚟，佢又要收慢少少，跟住呢度先過咗85米，呢度先開始可以加速。嗱，個勢全部係得佢一隻馬喺內檔加速衝緊上去，追貼隻球星係啦。如果佢早啲望空發到力開晒步咧，過埋隻球星㗎啦，係啦。咁所以呢一場咧，佢係末段咧係成紮馬嚟講係第2隻最快嘅末段係啦。咁啊〜竹園喺外邊梗係快啦，冇嘢遮擋俾佢，係咁大步咁走上嚟。但係佢喺裏邊左右咁樣走來走去，先至發揮到最後嘅凌厲嘅衝勁，係啦。咁所以咧，我覺得如果環少如果喺出邊個位置咧，咁啊真係有得同隻竹園近下，係啦咁咯。咁八河飛區梗係慳晒位。嗱，睇多次啊，八河飛區喺呢度。沿途跟住呢個位前邊有遮擋，跟得好舒服，係啦。咁啊，一步不蝕就去到呢度末段咧咁。尋日咧又領放嗰啲，我覺得係好嘅，係啦。咁啊，領放嗰啲馬咁啊喺前邊走啊咁樣，你啱八河飛區就係咁樣，即係有時跑馬好難講嘅，就係你一步不蝕，又啱啱嗰個形勢又夾你，咁就贏出呢個打比大賽啦。咁啊，都恭喜阿威哥啦，包辦呢條位置 Q 係啦，咁啊犀利啊，係啊，咁啊威哥啊再進一步可以攞到，即係以冠軍練馬師之後再攞埋呢個打比，真係非常之戥佢開心，係啦。打比賽你真係有時呢啲喂實力嗰啲估你唔到，即係估佢唔到係跑唔到出嚟咯。其實球星都上緊嘅，其實喺呢度都睇緊上緊，係啊，咁啊總之係好睇啦，呢場精彩。好啦，咁啊講完啦，交翻俾阿現場嘉賓拍檔阿 Tony 啦。好啦，睇完呢條打比大賽，係咪有了解同埋有一隻馬咧？大家下次可以買，不過都係熱㗎啦。我諗呢啲咁嘅咁勁嘅呢啲馬出親都熱㗎啦，係啦，唔緊要啊，熱頭咪懶腳咯，就係咁樣賭馬啫嘛。我哋係即係好多人咧輸2日3日咧就驚咗，其實驚咩？成季裏邊你輸咗2次3次4次。下次一次過攞翻嚟，暫時啲錢都話落，好似存喺銀行咁，擺喺呢個銀行先，即係擺喺馬會先，跟住下次我哋贏翻，咪攞翻嚟咯，係咪先？即係其實咁樣玩法，即係我哋計全季，唔係計幾次，唔算係啲乜嘢嚟嘅，係啦。有時啲馬好似嗰隻多利彩區定多利神區，我唔記得咗嗰隻馬。上次我買佢 Win Pay 嘅咁啊，直路咧騎落好似冇乜咁啊，跟住賽後報告就話佢咧流鼻血，咁啊流鼻血冇辦法爆咗啊嘛，流鼻血咁梗係冇得加速啦隻馬，即係就係咁樣。有時呢啲意外你計唔到，同埋佢食料健唔健康隻馬，有時你冇辦法知道，最多係睇佢嗰個叫做嗰個磅啊。呢度咧個排位有個表咧，睇住隻馬咧幾多磅啊出賽啊，咁有時你咪睇下呢啲大約喺度諗，喺度思想去食得好唔好咯，即係對比較上幾場啊，或者贏馬最好嗰個狀態嗰個磅數，但係即係贏馬咧都未必係等於佢最好狀態，有時係形勢形成造就去贏嘅啫，係啦，咁所以即係好多嘢你要識睇咯，唔係咁簡單睇一場馬。係啦，咁啊希望大家繼續支持 Tony 呢位少少嘅以前騎師，係啦，咁啊喺度講下馬仔，分享下啲馬匹俾大家啦，係咯。好啦，今集咧講咗咁多先啦，我哋下次再見。記住大家中意我呢啲影片咧，記得
點讚同埋分享出去俾更多嘅馬迷知道，有一個前騎師喺度講下賽馬嘅分析啦，係啦，好啦，咁啊，今集講咗咁多先啦，我哋下次再見，記住睇通年熱鬥小馬，啾嘣，拜拜，大家馬運亨通啊！